期望你多找幾個情人，別這麼愛奉獻，但求自己快樂要緊。曾經一起未留住你，都清楚你為人，越傷心你越會興奮。最是多麼滿足，你歡笑在你可痛恨誰讓我待你痛，離去後已沒再沒可我已是攀登你那頂峰高登，你快過啦，可以待你歡笑待你好，因你受盡是多麼滿足，離開那個你有你嗰段唔知乜撚嘢嚟啊！我代禮，離開了你。喂，取消相依為命咯，相依為命係點唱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喎。揾啲相依為命你唔識咩？唱㗎聽下。相依為命啊！我即係諗下你同你女朋友發生緊啲咩事，咩開心或者唔開心，唱下咯。係咪呢啲情況？好撚鹹濕！再次攀登佢高峰。多謝。咩嚟㗎？金屬狂人啊！呢首係。沒有花，這剎那會咩嗎？你 key 㗎？執下先啦。直接唱啦，你執啊！你要唱。認真啲，我唔記得啲歌詞喎，大佬。你要玩呢首嘅？喂，點解就歌詞啦？呢啲係咩啊？為你説我未能的事，你説我未能的事，令到每天都唔緊要嘅，我 rehearsal 啫，未開始，識唔識？唱咩啊？為何不浪漫亦是罪名？何苦不對住鏡頭是罪名？又罪名，rehearsal 啫。沒有聲都有愛你的鐵證，都有愛你的鐵證。不浪漫亦是罪名，為何不講你是件壞事情？要啲
歌詞係打好啊，真係認真。唱到一生保證，我記要喎嗰度。再嚟副歌。副歌。是最美，何苦不壞事情？何必了望自己面啊呢邊，變咗好認真啲。不浪漫亦是罪名。放低嚿嘢。何必動聽？有聲都愛情，什麼可以用一生保證？認真嘅，我唔識唱。你話呢首歌又話唔識唱，再嚟，揀一首歌先。你揀一首歌先。開始未？你揀一首歌先。開始啊！你揀一首歌先。揀。有冇得睇歌詞啫？你揀咯，揀完先咯，練完先睇咯。淨係少少鳥飄歌咁咯，少啲唔得。跳好啦！喂，我跟秋，但我可唔可以識唱我識㗎。你識唱咩歌？我識唱咩歌啊？諗我要。誒，錯音喎。需彈咩啊？打啦，白女郎啊！咁你入嗰時你又唔係？你揀咩歌？我要你冧女唱一首歌讀啊！所以我都好想可以有表流水，飛撚咗。可唔可以揀？好啊！五月天識唔識啊？唔識，唔識啊？唔識，五月天都唔識點冧女啊？唔識。咁我別走啊！我別走識啦啩？打開就點唱？我呢首吉他初入歌嚟喎。使唔使幫佢打鼓啊？係咪啊？嚟啦！係邊要打？因為嘅，咁樣大哥。坐尾端唔會太呢樣嘢。咁糟啫喎，播嚟睇下先。嚇好撚長喎。